Yo，大家好啊！咁啊，歡迎大家收睇啦。嗱，今日咧就係去講一講啦。咁啊，呢個 Hermes Agent 啦，咁啊溝埋呢個嘅即係前日出嘅呢個 Grok 4.5啦。咁啊，因為咧我自己有一個 Super Grok 嘅，咁啊，所以咧就可以搭埋 Hermes 咧，咁啊嚟到做一個即係譬如簡單咁樣改下指標啦。咁喺呢個 NinjaTrader 啊，咁啊，大家咧亦都可以係有唔同嘅方法咧，可以去免費。即係搭埋嚟玩嘅，咁啊，譬如啦，就係有嗱咁啊。首先大家要知道咧，就係 Hermes 咧，咁佢自己都背後咧有一個叫做 Naos 嘅 research 啦。咁啊，即係類似呢個 Open Router 啊嗰味嘢啦。啊，即係我知道咧好多嘅公司咧，咁佢哋咧都係做一個叫做中轉站咁嘅角色咧。咁就係俾你可以係連佢哋個 API 之後咧。咁啊，再去唔同嘅公司嘅 model 啦。咁啊，所以咧呢間 Hermes Agent 嘅背後嘅公司咧，咁佢哋都有做呢啲嘢嚟賺錢嘅。咁所以你可以選擇咧就有譬如啦，咁啊DeepSeek 啦，咁啊或者係咩有一個叫 Kimi 啦，咁 GLM 啦，咁啊好似香港都用得嘅。咁啊，因為香港係即係博咗好多嘢啦，總之咁啊，然之後咧，咁啊，除咗呢間之外啦，咁我哋亦都可以係Open Router 啦，咁啊一樣咧就係即係一樣咧就係 block 咗好多 model 嘅。咁啊，但係有免費啊，即係嗱，首先講呢啲係有免費俾你用嘅，咁啊，然之後先至講啲平啲嘅收費啦。咁啊，譬如係 NVIDIA 啊。NIM 啦，咁啊 API 啦，咁亦都係免費嘅。咁我喺上個月講過噶啦，咁啊係觀眾提我嘅，咁啊上個即係早個幾月啦，咁啊觀眾提我啦，咁然之後咧我係即刻申請咗個 API 先嘅。咁呢個 API 咧有一個地方要注意嘅，咁有一個地方要注意嘅，咁就係佢每分鐘咧，我唔知係咪叫 CPM 啦吓，咁啊總之咧你 call 佢嗰個頻率咧係35左右嘅啫，好似。咁啊，35係咩意思咧？即係你一分鐘入邊啦，即係 per minute 啊，即係 PM per minute 係35次。咁然之後咧，佢咧就會限速嘅，即係佢每分鐘限你速啦，但係佢唔限你使用量啦。咁但係你總之唔好超過35啦。咁你咧可以係叫個 AI 自己 set 嘅，咁即係譬如係30左右，咁就叫佢停一停，等一等，咁然之後咧再繼續咁樣做嘢啦。咁啊 AI 識自己搞噶啦，即係你同佢講嘅話，咁呢啲咧都係免費嘅。咁然之後咧，如果你話仲要啲咩 model 咧，咁啊千問 3.6 啦，係嘛？即係依家係咪出到 3.6？咁啊玩下 27B 咯。即係如果你想 local 嘅話咧，咁你可以選擇即係免費嘅，咁啊 27B 啦。咁啊同埋咧就係3.6 35B。係咪 A3B 嘅？咁我唔記得個 model 係咪叫35 BA3B？ 好似係咁上下。咁啊，總之咧，佢有35B 嘅嘢啦。咁然之後就淨係抽3B 出嚟拎嚟做嘢啦。咁啊，比較好似聽聞係比較唔穩定。即係如果你想穩定啲有個輸出嘅話，應該 27B。咁啊，呢啲都係免費嘅。咁啊，大約啦，大約。咁然之後咧，如果你話你想要平嘅。即係你想有速度，同埋就係又唔想自己 hold 任何 local LLM， 咁啊你又想平平地嘅，咁啊 DeepSeek 咧係大班人用噶啦，依家係嘛 Hermes Agent， 咁啊因為真係超級平嘅，即係講緊，咁啊然之後咧，咁佢亦都有 Flash 同埋呢個 Pro 啦，咁啊 Flash 咧拎嚟做啲無聊嘢啦，咁啊 Pro 咧就拎嚟可能寫下曲咁樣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話玩。即係求其 NinjaTrader 寫下指標嘅話咧，咁你可以選擇咧就係用呢個 V4 Pro 嘅。咁好啦，咁啊然之後咧，今日咧亦都出咗 Grok 咧，咁啊 4.5 咧就係賣點咧，亦都係平嘅。咁但係咧就絕對唔係好似大陸啲 model 咁平啦。咁但係咧係點講好咧？佢可以做到一個平衡，即係你唔想賣資料俾大陸嘅。即係你唔想俾大陸知道你做緊咩嘅，
咁但係咧，你亦都係譬如有一個唔錯嘅 model，又唔係太貴嘅話咧，咁啊今日呢個咧係主角嚟噶啦，可以叫做即係你可以諗咯，即係你究竟想賣啲資料俾大陸啊？咁你可以有呢個 GLM， 有一個 GLM 5.2啊，咁啊叫咩啊？間公司叫咩？我唔記得中文叫匯智啊，定叫乜鬼嘢即係香港有個精神病院好似叫匯智。咁啊，總之咧就有一間咁嘅，即係有一間咁嘅嘢啦。咁然之後佢一個 model 叫 GLM 啦，又係平嘅。咁而且咧就能力上咧，好似啲人話咧已經係及唔上 Grok 嘅4.5啦。咁但係論價錢嘅話，應該唔係差好遠嘅。即係大陸最勁咧就係打呢個價格戰。咁所以咧，依家呢個時候咧，你平平地玩嘅話咧，你見到都有唔同選擇啦。首先我登入咗呢個 InterTrader 先啦。咁啊，首先咧就登入呢個 InterTrader 啦。咁然之後咧有 Sim 有 Live， 我開個 Live account 先。我 Live account 咧輸到得翻6蚊喺入邊。咁但係咧就佢有個 data 俾我用住先。咁我就拎嚟講下啦，順便 InterTrader 嗱。咁之前啲片咧已經講過俾大家聽咧，就係大約點樣 set 噶啦，應該。咁但係咧，我今日咧就用一個 default 嘅圖表啦。嗱，咁講即係廢話少講啦。咁我係要去嗱，咁如果咧大家係曾經上網咧，咁去揾一啲嘅工具啦，咁俾你入場嘅時候咧係可以顯示呢個 TP stop loss 嘅話咧，咁其實你應該會見過呢嚿嘢嘅。咁而我哋今日咧，其實亦都可以嘗試去玩下呢嚿嘢。其實我哋可以直接 import 佢，應該。當你匯入之後咧，你 import 嘅話咧，咁佢會有呢嚿嘢啦。你撳 OK 啦，咁OK 之後咧，咁應該咧係喺呢個嘅指標度啦。咁你會見到咧就係呢個指標噶啦。咁order line 嘅指標嗱，咁你 order line 嘅指標咧，咁你加咗落張圖度咧，咁add 咗落去啦。嗱，你加咗落張圖之後咧，我需要呢個模擬倉咧嚟到去落單即係嗱，大家望下先。我依家咧有一個 live 嘅 data 啦。咁同埋咧一個模擬倉啦。咁嗱，模擬倉啦，呢個情況咧就係，譬如咧，我哋先 set 一個 stop loss 同埋 TP 啦。咁譬如 stop loss 係1000蚊，TP 係1000蚊。嗱，即係假設係咁樣啦。咁你 set 好之後咧，嗱，我先重開一次個 InterTrader。咁重開 InterTrader 啦。咁然之後咧就嗱，我先 check 下佢呢個係咪冇問題先，最緊要。Sim input panel 嗱，我哋嚟測試一下究竟 work 唔 work 先。咁呢個咧係嗱，我轉做 NQ 啦，係有啦。嗱，大家見到咧，我哋呢個版本咧，咁你見到有啲 P&L 啦，咁有個輸幾多 tick 就係到呢個 stop loss 啦，有個 percentage 啦。嗱，咁好啦，我哋今日想改啲咩咧？我想個 TP 位呢個範圍係綠色嘅 ，stop loss 呢個範圍係紅色嘅。又或者我想究竟佢 show 翻啲 RR 俾我睇啦，即係譬如我依家打緊幾多 R 嘅 trade 啦。我想知呢啲嘢。咁究竟有冇辦法改咧？當大家裝咗 Hermes 之後咧，個畫面咧係好似 Code X 嘅，咁但係咧就完全唔同嘅，因為佢多咗好多垃圾嘢啦。尤其是咧，俾大家睇下先。佢右上角咧係有好多 setting 嘅。咁你可以改翻你嘅 model 啦。咁譬如我自己咧係 XAI 嘅 Grok 4.5啦。咁你亦都可以 set 你嘅其他 model， 譬如係呢個 Vision 啦。即係睇嘢用嘅。有啲咩 skill 啊、approve 嘅 setting 啊。嗱，呢啲 setting 咧，大家自己去研究一下啦，即係唔好亂嚟。咁而 Grok 咧，我建議大家咧係 set 做 low 嘅。set 咗 low，咁呢個 responding， 咁然之後 apply 咧就 OK 嘅。咁你其他嘢咧可以自己改一改啦，即係顏色又好。嗱，咁其實咧講到底咧，我自己覺得咧，你玩 Hermes 嘅話咧，你應該先 set 一個 Hermes 係拎嚟幫你 set 另外一個 Hermes 咧，呢個係對新手嚟講最好嘅。即係嗱，你可能覺得好白痴，但係咧冇人同你講咧咁樣做係最好，就係 set 一個 Hermes 之後咧去幫你裝另一個 Hermes。呢個方法咧係最好嘅，而且係最適合新手嘅。
咁啊，你第一件事要做啲咩咧？咁啊就係叫個 Hermes 咧幫你係開翻個 profile 啦。咁啊一個 show 啦，咁啊 memory 啦，即係咁啊叫佢改呢啲嘢啊，即係你首先咧要同佢計劃咧，就係你究竟想呢嚿嘢係拎嚟做啲咩嘅？即係呢個 profile，即係呢個 agent 拎嚟做咩嘅？你可以選擇咧，譬如係亦都先上網，咁然之後咧就問下 Grok 啦，咁啊即係譬如問下 Grok 啦，咁啊究竟係大約點樣改啊？咁然之後咧，你再叫個 Hermes 幫你裝另一個 Hermes 嘅時候，用翻嗰啲 setting， 呢啲嘢咧全部咧你都可以去揾佢先講俾你聽點樣 set 啦。咁然之後咧，你再去叫呢個 Hermes 咧係跟翻呢個 setting 咧，咁啊去裝另外一個 Hermes。佢個作用咧就係純粹幫你 set 另外一個 Hermes， 然之後咧嗰個 Hermes 咧係可以令到你唔會搞錯嘢，即係你唔會覺得複雜，因為佢幫你搞啊嘛，你唔會覺得複雜噶嘛，你唔會唔識 set 噶嘛。咁所以咧，你唔需要好似人哋出邊啲教學咧，即係又要揾呢度 set，又要揾嗰度 set，你直接一句打落去咧，個 Hermes 會幫你 set 另外一個 Hermes， 同埋會開翻個機位。咁啊，甚至 TG 要個 board 咧，你攞咗個 token 之後咧，你叫個 Hermes 幫你 set 個 board 係去邊個 token 嘅，咁你同佢講咧，佢都會幫你 set 埋嘅，就係咁簡單嘅啫。即係你唔需要揾喺邊個位 set 啊，嗰啲咁白痴嘅嘢，咁啊全部都係新手可以做到嘅，咁啊絕對唔複雜。Hermes A 嘅作用咧，淨係幫你拎嚟 set 呢個 Hermes B 嘅啫。咁佢咧係乜都唔需要特別 set 嘅，你淨係需要俾一個 API 佢嘅啫。咁你俾個 API 佢之後咧，佢就可以做嘢噶啦。咁好啦，咁啊第二個步驟咧就係揾 Grok。咁啊揾 Grok 咧，叫佢幫你計劃你個 profile 啊，你個 show 啦，同埋你個 memory 咧點樣 set 嘅。你叫佢負責計劃。咁啊，所有嘢計劃好晒啦，你掉俾 A， 你同 A 講，喂，我要咁樣 set，咁樣 set，我要開一個新嘅 Hermes 嘅 profile。你同佢咁樣講之後咧，佢會幫你 set 個 B 噶啦。咁然之後咧 B 咧先至係你真正要用嗰個嚟嘅。咁啊 A 咧你可以留喺度，又或者鏟咗又得嘅嚇，因為你 set 好之後咧，你淨係用 B 嘅啫。咁啊 B 嘅話咧，你可以選擇就係唔用 Hermes 呢個 GUI 啦。咁你可以選擇係連去呢個 TG 啦、WhatsApp 啦，又或者係 Discord 啦，即係任你揀。咁啊，但係咧就 A 咧係唔需要特別理嘅，你可以留佢喺度，第時有啲咩要改動啊。即係咧，我喺呢個部分咧，我係有少少特別嘅。我個 A 咧，我係不斷留喺度嘅。咁但係我 A 咧唔係同一部機，我 A 咧係擺咗喺呢個 Mac Mini 嘅，即係我呢個 agent 嘅夾啦，即係呢個 A。即係 Hermes A 咧，我係擺喺 Mac Mini 嘅。咁啊 B 咧，我係擺喺 Studio 嘅。咁然之後咧喺 B 嗰度咧係有五個 agent 左右啦。咁啊8個 profile 啦。咁啊各自做唔同嘅嘢啦。咁所以咧，我每次譬如我 B 搞禍咗咧，即係 set 到啲嘢亂晒龍咧，我可以直接叫我 Mac Mini 嘅 A， 即係 Hermes A 咧，咁啊去幫我睇下點樣執嘅。即係我 Mac Mini 呢邊咧，我用一個勁少少嘅 model， 咁幫我譬如係執下啲 show 啊，執下啲 memory 啊，又或者去睇下啲 skill 有咩可以執啊。即係因為咧有陣時咧 Hermes 咧佢自己 gen 咗啲 skill 出嚟咧，咁其實係可以再執嘅你自己。即係佢有陣時啲邏輯好白痴嘅，咁你可能要執啦，你個 database 啊，你可能要執啦。咁你可以選擇咧就係叫即係揾一個 agent 負責做呢啲嘢啦。咁我自己都有嘅。咁所以咧，你搞掂晒之後咧，你會有一個 Hermes 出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第一件事要去做啲咩咧？即係如果你係拎嚟寫指標嘅話咧，咁你咧可以選擇咧係去呢個你去 Google 啦。咁然之後咧 ，Google search 呢個 InterTrader API 啦。嗱，咁首先要明白咧，就係我哋要佢個 API 咧，就唔係拎嚟落單嘅。咁所以咧，我哋首先要係理解究竟邊個 API 啱我哋用，咁然之後咧，大家要明白咧，就係呢個 ecosystem 咧，先至係我哋要用嘅。咁啊，因為我哋要佢寫即係要寫嘢啊嘛，寫曲啊嘛。咁好啦，你知道個網之後咧，咁啊 Hermes 咧，你首先就開個 new season 啦。咁然之後咧，你咧係有得用 learn 呢個
設定啦，你直接打個網址叫佢學咗呢啲 API 先，咁佢咧就會喺度上面撈噶啦，即係大家見到佢喺上面撈噶啦。咁當然啦，佢仲有其他噶啦，咁啊 desktop 嘅 SDK 啦，咁啊 bar type 啦，咁你都係記得啦，要照抄翻個網啦。咁然之後咧係繼續叫佢 learn 嘅。嗱，你千祈唔好咧就一開波乜都唔理，然之後咧就直接 call 佢嚟做嘢啦。但係我未 set 翻呢個做 load， 我等佢 load 埋先，即係我等佢搞掂晒先。有啲嘢咧大家要去衡量嘅，即係如果你想用個廢 model 平啲嘅，咁啊冇問題。但係咧廢 model 咧可能係間唔中會有啲小出錯啦，又或者係即係始終啦 AI 呢樣嘢咧，佢做錯少少嘢咧，咁都好濕滯。佢一係咧就要重新執過，一係咧就可能甚至鏟錯你 file 啦，又或者有啲垃垃雜雜嘢啊。咁所以咧，你亦都要預計咧，就係你要同 Grok 講咧，究竟個 memory 同埋個 show 咧係點樣 set 嘅，咁啊去避免佢出錯。咁但係就如果你話整下指標嘅話，問題唔係好大嘅。即係整下指標嘅話，問題唔係好大。好啦，咁啊趁佢喺度撈緊嘅時候咧，咁我亦都順便講下啦。咁啊大家咧，咁啊你要記住呢個位置咧，就係拎嚟你擺啲 script 咧去測試你嘅指標嘅時候咧。應該係呢個位嚟，咁所以咧，大家可以係自己抄翻出嚟啦，又或者係直接叫個 AI 去揾啦。咁啊個 AI 咧已經係 learn 咗呢嚿嘢啦，咁但係就其實唔係重點嚟嘅，即係因為等陣我改一改先，我改翻佢做 load 先，我唔使 mid 嘅，我改翻做 load 先。咁然之後咧，啱啱我哋亦都係叫佢 learn 另外一樣嘢啦。咁啊呢個係 desktop 版嘅 SDK 啦，你係乜都唔需要搞嘅，你劈晒俾佢做 learn 啦。咁然之後咧就由得佢咧係咁撈，咁啊撈晒之後咧，你先至開始寫指標咧，係會我預計啦安全啲嘅，即係起碼佢知道啲嘢點樣做嘅。咁然之後再計劃點樣去寫指標。咁我哋今日咧就加咗呢嚿嘢噶嘛，咁我哋咧一陣間咧就叫佢改。NinjaTrader 咧呢邊咧喺 New 咧，即係喺 New 咧呢個位，咁你拉到落去啦，咁咪見到有一個 Editor 嘅，咁你打開之後咧，你應該係會見到右手邊咧有一個 Indicator 啦，咁然之後有你即係譬如我自己諗住改人哋啲嘢嘅，咁我咧就見到個 Indicator 咧就喺度嘅，咁啊所有嘢一齊度啦。咁啊，你可以有啲玩法咧，就係首先將個指標咧改翻自己名嘅。咁你咧就唔需要特別喺呢個位改嘅。咁但係你可以先改咗，譬如即係改名先，最緊要就係即刻改。咁但係其實咧NinjaTrader 咧就唔係咁樣改個 folder 就係咁樣運作。咁其實咧佢有一樣嘢咧叫做好似叫 namespace 啊。咁啊，首先咧，我哋知道個 file 喺邊啦。即係我哋想我哋揾翻個 indicator 啦。咁啊呢邊咧佢已經搬走晒噶啦。咁啊大家見到，咁所以咧可以 delete 咗佢。咁我哋留個 KNFX 啊。咁啊呢個 folder 咧，我哋右 click 啦。咁然之後咧就係複製翻個路徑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同 Hermes 傾偈噶啦，開始。即係同佢一齊傾偈，咁我哋譬如啦，我哋吹下水啦，即係應該一開始應該係叫佢確認一下。Grok 咧都可以用廣東話嘅，應該即係以我印象之中咧，睇中文比較勁咧係 Gemini 啦。咁但係 Grok 都唔差嘅，即係因為冇咩，即係冇咩好揀。首先大家望下先。咁啊 Grok 咧唔係，即係呢個 Hermes 咧係已經同我哋總結咗究竟呢嚿嘢做啲咩嘅。咁啊整體佢仲要係仲要檢討呢嚿嘢有啲咩問題啊。間中唔顯示啊，有可能。咁佢咧喺度分析咧，其實講到尾我都係唔識嘅，即係我可以話我都係。咁佢咧做啲小改動咧建議。咁我未必要呢個曲啦。
我想你重寫，咁啊同樣功能。嗱，咁啊同埋咧就係啱啱我哋講咧，我哋想個 OCO order 咧由入場位到 TP 位個底色轉綠色。咁啊嗱，InterShader 咧就有一個唔知 Draw Tool 咁嘅嘢咧，咁咧係可以幫你咧就喺個圖表上面畫嘢嘅。咁啊，但係咧就我要解釋俾個 Hermes 知啊，即係 Hermes 知啦。咁可能要呢嚿嘢啦。咁我想要中文版本啦。咁咁我問佢啦，有啲咩需要補充一下啦？咁好簡單啫。嗱，即係大家望到嘅，即係我同佢講嘅嘢咧，大家都可以咁樣同佢講嘅。咁啊，基本上咧係毫無技術嘅。咁啊，因為有把嘴咧，你想同佢講啲咩咧，即係要做啲咩功能咧，咁佢咧就會係佢會大約啦，咁啊就會幫你檢討究竟你想做啲咩嘅。咁啊，佢會整一個乾淨中文 OCO 嘅風險區指標啊，咁啊亦都係顯示呢個盈虧比啦。咁啊用中文顯示啦，係嘛？嗱，即係大家望下，佢會幫你開始喺度撈咧。究竟個指標要點樣做啦？即係有啲咩要準備咧？但係你要明白咧，就一開始記住嗰啲咩 learn 咧，你一定要 set 嘅。咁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有一個問題嘅。嗱，如果你 skip 咗 learn 呢個部分咧，佢會根據自己本身嘅知識嚟到做咧。咁佢可能會停留喺幾年前啦，或者。咁但係當然啦，InterShader 8咧都唔係新嘢嚟，咁可能唔會有啲咩影響嘅。咁但係你可以確保佢正常運作。佢呢度好鬼醒啊！我本身我話漏咗做嘅嘢咧，我就係想提佢咧個 namespace 咧係改翻做 KINFX， 因為大家記唔記得咧？啱啱我所講啊，淨係 folder 改名係唔得嘅，一定要係 namespace 咧改名咧先至 OK。嗱，咁啊叫做 Risk Reward Soon 啦，鬆啦。咁啊佢改咗呢份啊。咁啊，但係咧就個名好相似，咁但係就完全唔係同一份啦。總之咁你改完之後咧，你開翻出嚟啦，咁然之後咧，你喺上面咧有一個 combine 嘅，你撳一撳先。呢個 combine 咧係去 check 你即係究竟你份嘢有冇問題嘅。咁你如果撳完 combine 之後咧，如果你下面呢個部分咧冇任何 error 嘅話咧，咁啊應該已經 OK 噶啦。咁我哋先將之前嗰個鏟咗佢啦，咁然之後我哋加翻個 KINFX 啦，咁啊有一個叫風險回報比入場啦，咁啊你睇下佢 set 好晒所有嘢即係嗱，咁啊你見到咧 namespace 啦，咁啊有個 OCO 風險回報區啦，咁然之後你見到上面都有簡單講解啦，咁啊呢邊有啲咩止損啊、水平線啊、標籤啊，咁啊基本上呢啲功能咧係照抄即係照抄人哋嗰個 tools。好啦，咁我哋試下會唔會先，最緊要就係，咁我哋咧就撳 market order 啦。咁啊，大家見唔見啊？咁佢咧係整咗個佢咧就同人哋做嗰個有少少唔同。佢上面咧有個 dashboard 嘅，即係佢上面有個 dashboard 嘅。咁然之後你亦都係可以照樣咁樣 set 啦。咁然之後咧個 RRR 咧係會顯示喺上面嘅。咁呢個版本肯定唔係太滿意啦，係嘛？咁啊，因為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佢呢個藍色唔係，即係呢個綠色同埋紅色咧太長啦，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咁樣，即係咁 Q 長。咁啊，而且咧佢啲入場位嗰啲咧就顯示得唔係好靚啦。嗱，咁啊呢樣嘢全部都係微調嘅啫。我想我睇下佢嗰嚿嘢叫乜鬼嘢名先即係佢已經知道咧，我係叫佢用 Draw Tool 咧。咁啊，然之後紅綠區啊，佢呢個叫我想紅綠區咧由前面第三支 candle 開始畫咁啊，第三支 candle 開始畫咁右上角咧，我唔想要 dashboard 啦，即係因為 dashboard 咧好左定，其實佢呢個咧已經好靚仔啦，係嘛？咁啊有埋 TP stop loss 位啦即係呢啲嘢全部都係要少少邏輯嘅啫，但係就唔係啲咩複雜嘢嚟嘅。我叫佢咧係紅綠區咧由第三支 candle 開始畫，咁然之後咧就係個 draw to， 等陣先 draw to 我寫錯字咁但係咧佢亦都明白咧就係我哋想要舊版嘅 TP stop loss 位啦。
咁啊有邊框有橫線咯。嗱，我睇下佢識唔識整先啊，即係我睇下佢識唔識整先。咁但係咧就大家明啦，即係呢啲嘢唔係啲咩難嘢嚟嘅。嗱咁啊，記住你如果用一啲廢嘅 model 咧，即係好似 DeepSeek 咧，或者係其實 DeepSeek 已經係都幾廢啦。即係總之咧，如果你用呢啲寫指標嘅話咧，可能佢做嘅嘢，即係寫嘅嘢啦，個效果未必一樣。咁啊，所以咧就要自己衡量，究竟你想佢寫嘅嘢正確啲，但係就可能會貴少少，又或者咧係你唔介意佢求其寫啲嘢出嚟，即係夠用就得噶啦。咁啊，你可以用呢個 DeepSeek 嘅 V4 Pro 啦。咁但係你見到咧 Grok 咧寫嘢係好 Q 快嘅，即係基本上都幾分鐘、5分鐘都冇。嗱，咁佢寫好晒啲嘢之後咧，咁佢話俾你聽，可能佢改咗啲咩 folder 啦。咁然之後咧，你記得第一件事，你翻去 combine。嗱，咁啊，依家呢件事好嘅，即係大家望下先，依家出 error 啦。嗱，咁啊出 error 咧，你可以咧就係選擇右 click 啦，咁然之後咧就係 export 呢個 error 啦，即係如果多嘅話，咁我擺喺文件夾呢邊咯，即係我擺喺文件夾呢邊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依家要做嘅咧就係去翻文件夾，咁然之後咧就去翻呢個 Hermes 嘅 GUI 啦，咁我哋拖落去咧，咁然之後同佢講話出 error。即係我哋叫佢，我哋同佢講，喂，出 error 啊，大佬。咁佢就話咧加中文字落去又唔 work 啊，咁所以咧有啲嘢要改做英文啦。咁但係咧佢都係即係簡單聰明嘅，即係你諗下，你淨係同佢講話出 error，乜都唔使理，即係你唔使同佢講話邊個位 error，咁你 export 個 error 嘅 report 俾佢睇啊，咁佢就應該識搞噶啦。如果你覺得平冇所謂，即係抌啲時間喺度debug 嘅話咧，咁啊用平嘅咯。咁但係你預計會好鬼麻煩啦，有陣時。咁而我自己覺得好，即係依家咧，尤其是 Grok 4.5咧，係前日出咧，係平衡咗呢個收費啦，同埋就係個能力啦。嗱咁佢話做好咗啦，我哋又睇下個 script 咧，咁一撳 combine 啦，咁啊仲有 error， 即係呢條契弟。嗱，咁當然啦，你唔係話完全唔用腦嘅，因為你都要有一個邏輯咧，去解釋俾佢聽究竟你想做啲咩。你要有能力去同佢講究竟你想搞啲咩咧。譬如係用啲咩嚟做咧，用啲咩工具嚟做咧。咁啊，至少要同佢講啦。即係因為咧，譬如好似 InterTrader 咧，啱啱咧咪畫個 TP Stop Loss 嘅，其實咧嗰種方法咧有幾種嘅。我叫佢用嘅嘢咧，就係用 Draw Tool， 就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我叫佢用 Draw Tool 咧，就係類似畫圖啦。咁我叫佢自己做一個類似嘅嘢啦。咁但係其實咧，仲有好多其他嘅玩法咧，係令到張圖有顏色啊、畫框框啊，咁有另外啲做法嘅。咁但係咧，我覺得最簡單咧就係 Draw Tool 啦。即係 Draw Tool 係最簡單，咁因為咧你畫個框框，然之後俾啲顏色佢咧係唔使用腦。嗱，如果都唔得嘅話咧，我會同佢講見唔見啊？我哋咧乜都冇撳嘅，但係佢已經係 fix 咗啲 bug 噶啦。咁你再 combine 一次咧，即係喺上面你撳一次 combine，咁啊有個箭嘴向下指住嘅，撳一撳啦。咁啊撳一撳之後，你見到冇任何 error 啦，咁啊基本上呢個版本啦，咁啊已經可以用得噶啦。咁我哋去 indicator 啦，咁然之後咧就，等陣先 indicator 呢邊冇咗 what the fuck 契弟啊。嗱，咁我同佢講先，即係譬如咁我同佢簡單講啦，咁啊 namespace 嘅，即係佢揾唔到個指標啦。咁因為你見到咧就係唔見咗啊。咁啊佢話咧就係個 namespace，即係總之咧佢啱啱喺度改咧，改完之後唔知去咗邊舊嘢。咁啊依家出翻嚟啦。嗱，我哋先睇睇究竟仲有冇 error 先。嗱，冇啊。嗱，通常咧佢匯入個指標咧，咁你唔使 combine 咧，其實佢都會顯示，即係佢都會顯示有冇 error。嗱，咁我哋 add 落去啦。咁啊，所有嘢都有齊啦，中文版本。咁你都可以改顏色嘅。咁啊，撳 OK。咁啊，然之後咧就我哋試啦。因為咧我叫佢 set 係第3支 candle 啦。咁呢度咧亦都有啲問題嘅。咁但係咧就
已經靚仔好多啦，即係係咪已經靚仔好多？咁但係咧，其實咧仲有啲位可以執嘅，即係譬如究竟喺 TP 嘅上面顯示啊，定係還是下邊顯示啊？嗱，首先咧，大家咧，我呢度有一個錯誤咧，就係我想同佢講咧，就係指形咧就喺上方，指選就喺下方。但係問題咧，如果係做 short 嘅話咧，咁就反轉咗嘅。咁所以咧，擺喺上擺喺下咧，其實係其實唔可以咁樣搭佢嘅。咁呢個時候咧，你要有個邏輯啦。究竟你係想擺晒喺左手邊啦，定係擺喺呢個 draw to 嘅出邊？即係擺喺 draw to 嘅出邊。咁所以咧，擺喺咁我自己覺得啦，我比較中意咧擺喺 draw to 嘅出邊嘅，即係等於喺上面啦，咁啊或者係下邊啦。我想咁，所以你要你要有邏輯去講俾佢聽，究竟你想點樣做嘅 TP 位啦，唔係叫位，應該叫做框，放喺 draw to 外面，即係放喺 draw to 外面，唔好搭住條線。咁啊入場，其實佢呢個亦都唔差，講真，但係可以點樣講？其實大家覺得使唔使改先？最緊要就係我自己感覺好似好靚仔嘅已經，可能擺晒喺左手邊都係最好即係我想框咁就唔使搭住條線。即係我同佢講即係擺喺 draw to 出邊，但係咧就喺左手邊，咁樣咧就唔使搭住條線啦。其實咁樣都 OK 啦，已經係嘛？今日咧我純粹係示範俾大家睇，究竟即係有啲咩玩法嘅啫。咁而且咧係難度唔高嘅。另外咧，如果佢喺度改緊曲嘅時候咧，可能咧會即係都會顯示有 error 嘅。咁但係你要等佢做好晒所有嘢啦，咁然之後你再望一望啦，咁應該會自己消失嘅，即係應該即係因為前面冇事噶嘛。For God 有啲淆底，佢有時咧做下嘢會失憶嘅。咁但係咧就 Hermes 嘅失憶嘅機會咧係比較少嘅，即係已經係比較少。咁你見到啦，我係冇撳個掣啦，咁然之後個 error 咧自己消失咗。咁好啦，搞掂咗之後咧，我哋重新做過啱啱嘅步驟啦，我哋 remove 咗佢啦，咁然之後咧加翻嚟啦，即係呢個 OCO 嘅 RRR。如果你咁樣睇咧，好似搭住咗嘅，咁但係實際咧佢係擺喺即係擺呢個框框出邊。其實咁樣好唔好？係咪好似舊版本靚啲？即係呢個新版本咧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佢會搭住，即係佢會擋住之前啲 candle，但係如果大家咧覺得呢個 sell 同埋呢個 buy 咧，即係阻鬼住晒嘅話咧，咁大家可以去呢個 data series 啦，應該唔係 data series。我記得有一個位咧係 set，好似喺呢邊好似都唔係。呢邊我揾到啦。咁大家咧 click 空白呢個位，咁有一個選項嘅。咁你見到呢個位咧，就係你 TP stop loss 嘅長度即係呢個位係你 stop loss TP 嘅長度。咁你咧就你自己睇情況啦。你可以 set 15咧，咁佢咧就會短啲嘅。就會短啲嘅。咁所以你見到個畫面咧就喐一喐嘅話咧，問題不大嘅。咁我哋咧可以嘗試測試下唔同分鐘啦，又點樣顯示啦？唔同分鐘又點樣顯示啦？你見到都 OK 嘅，即係你見到都 OK 嘅。咁有入場位啦。咁如果你覺得真係有啲阻埞嘅，咁你都可以係諗下，即係劈翻去右邊咯。咁因為咧，如果你劈去右邊嘅話咧，咁你要考慮咧就係個 stop loss 同埋 TP show 唔 show 出嚟啊？即係呢個 order。不過呢個好似冇得改即係大家覺得呢個版本 O 唔 OK 先？即係基本嘢。但係我自己覺得睇到啲字都唔錯嘅。其實仲有一個玩法嘅，其實仲有一個玩法嘅，就係綁死咧喺呢個 order 嘅 label
咁但係大家要明白就係個 label 叫咩名嚇，即係呢個 order display bar 嚇，即係嗱呢嚿嘢咧叫 order display bar。咁你咧就你要記住呢個名嘅。咁因為咧，如果你想佢改嘅話咧，你可能真係同佢講啦。你可能要同佢講咧，就係喂，唔好喺呢個draw to 個圖嘅出邊啦。你咧同佢講咧，就係要拍齊呢個 buy sell stop loss。buy sell stop loss 200。嗱呢個位咧，你見到咧係 NT 咧，就真係輸500幾蚊啦。咁啊有止損啦，有止盈啦，有 RRR 啦，咁啊已經好靚仔噶啦，基本上唔使用腦。嗱咁啊，今日咧大約講到呢度先啦。咁啊即係如果大家中意呢啲教學嘅，咁啊希望大家可以係去 NinjaTrader 註冊個賬號啦。咁啊唔使錢嘅，咁然之後咧就免費下載個 NinjaTrader，咁啊再免費下載埋呢個 Hermes Agent，咁啊兩邊玩啦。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咁啊呢個 demo 倉嚟嘅啫。咁啊係咁。